大家好，今日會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一個輔助指標，就係叫做波動指標。而呢個指標咧係一個優化版嚟嘅。我哋首先第一步咧去翻技術指標度撳入去，然後揀翻我哋需要嘅指標。今次呢個指標嘅名稱咧係叫做 Volatility Monitor。撳一下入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見到底下顯示咗咧相關嘅指標噶啦。而見到咧灰色嘅部分咧就係反映翻咧嗰個波動嘅變化，而綠色呢一個背景顏色咧就顯示翻呢個波動性咧係開始擴大嘅。咁而呢個綠色嘅顯示咧，我哋咧可以係將佢調節為咧不顯示都可以嘅。而當中咧上面有個 cycle length， 呢個亦都係咧自己咧可以係自行去調節翻㗎。譬如我而家咧喺度撳啦，直接咧調到15，咁你見到底下咧就會喐咗㗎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度咧作一個輕微嘅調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見到啦，而家嚟講咧，顯示翻咧嗰個綠色背景嘅時候咧，反映翻呢個波動性咧係擴張嘅。咁由於咧呢個係一個輔助指標，所以我哋咧係需要配合埋咧我哋嘅核心指標或者係基本嘅指標㗎，咁就不能夠咧係單獨去使用嘅。咁譬如我哋而家咧係即係示範翻咧，用我哋新嘅一個核心指標叫做 Lexus Pulse 啦。呢個指標咧，當中會顯示翻紅色呢條線係一個阻力位，然後亦都係顯示翻咧大陽燭同埋咧當中嘅一個燭身比例啦，仲有咧成交量嘅變化。我哋見到背景咧，如果係顯示為紅色咧，就反映翻咧係成交量有所增加㗎。咁我哋再咧用另一個例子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呢度亦都係另一隻美股啦。咁我哋咧見到咧嗰個波動指標咧方面咧係顯示咗綠色啦，咁即係反映翻咧嗰個波動性啦係擴大嘅。隨後咧我哋呢個睇翻啦 Lexus Pulse 度咧係有顯示翻啦大陽燭啦，同埋咧阻力位同埋咧嗰個成交量嘅變化㗎。